做緊呢個就係我哋。哇！救命啊！好多年青人咧趨之若鶩，覺得好得意、好好玩，同埋咧而家啲人中意行山啦，實在都係買翻多啲咁多嘢啫嘛，由行山度變種過去買多啲咁多嘢，咁就可以玩多一樣嘢啦。咁即係一種效果，一種玩意有幾種效果咯。攀雪山用嘅工具都唔少，好似雪鏟同冰錘等等。最重要係先學識點用呢把雪斧。睇下個字仔嚟。雪地同沙地差唔多，地面一樣較跣同柔軟，好難企得穩。面對突如其來嘅雪崩或者唔小心跣腳，就要靠手上拎住嘅雪斧嚟找實。諗下先，2年前。咁啊死咗啦！係喎，宣布死亡啦！你一跌就扭到邊啦？好，第二位。哎呀，死啦！係啊，咁樣呢種練習咧，其實對真係喺雪地玩嗰陣時咧，有咩幫助㗎？啊，非常之有用㗎！因為咧，我哋試過咧跌過人落山嘅，就係冇咗隻雪斧怎行咧，啲鞋又跣，啲雪又跣，咁同埋嗰個斜步好勁嘅。咁一跣嘅時候咧，佢冇嘢阻住你㗎嘛，咁咪一路射落去咯。咁所以要揸住啲雪斧咯。啲雪斧就係呢個前面嘅釘咧，可以扣咗落沙度，雪度，咁嚟拉。你用個身體壓住佢，抽個尾咁啊叫住，咁你就會助剎停嘅效果。喺雪山企唔穩跌落地下係小事啊，唔小心分分鐘會下滑幾米至10幾米，所以一定要學識點用雪斧嚟自救。唔覺嘅有，拉，咁咪死啦！扭唔到嘅，再扯啊！冇啦，扯啊！6、7個人同時拉住隻腳，係要模擬跌親後向下滑。不過康維話，真正喺雪山跌低向下衝嘅力度，比呢個力度仲要大同快好幾倍。用力啊！得唔得？大家揸把，阿華幫手。成功啊！要嘢啦！喂，你冇去過雪地嘅喎。用力啊！受翻嘅傑仔，你落緊海啊！手甩咗手啊，因為甩咗手就唔翻。阿傑仔啊，你未去過雪地㗎啦，咁你落到沙地咧，都係咁俾人睇落海，你夠唔夠膽挑戰雪地先？都會試下挑戰下自己極限，好犀利寫得。雙腳齊齊着上鋒利嘅雪爪，雙手拎住雪斧。就咁睇，好似同攀石差唔多啫喎。話明係爬雪山，點樣克服崎嶇險峻嘅山路，不停向上前進，先係爬雪山嘅精神。同上咗攀石有冇唔同啊？嗱，好多因為你又要配住隻爪嗰個，即係會感覺到成日線大好實咯。改用冰錘又會唔會易啲？你估真係做戲咩？而家大佬真係睇嚟都唔係咁輕易。好在最後都成功完成。好出名嘅一個高嘅高地啦，同埋一個好低嘅溫度啦，喺零下啦，樹冇雪嘅地方啦，咁從來自己未試過嘅，會好好體驗咯。到時自己嗰個能力去到邊啊，個反應去到邊啊。呢班學員真係要認真學習，因為佢哋日後仲要真正去挑戰位於四川、韓國同歐洲等雪山極地。到時身處白茫茫一片嘅雪山，就可以應用到學翻嚟嘅功夫。嗱，呢個攀雪山課程咧係由攀山學校舉辦㗎，參加者會先喺本地練習啦。咁頭先見到嘅咧都係啲基本嘅技術嚟嘅啫。嗱，咁練好咗基本功啦，咁先至再去外國咧挑戰真正嘅雪山啊嘛。啊，其實咁都唔錯啊！練好啲基本功先再爬雪山。咁就算啊，到時咧面對一啲惡劣嘅環境啊，又或者係一啲突如其來嘅意外咧，都識得點應變啊嘛。都係㗎。好啦，而家先